你自己去飲茶啦咁樣啊。你話你個仔可以上門嘅咧，我啊真係叫佢上門喎。如果係佢肯上門嘅咋，嗱你個仔喺廣州發展，我哋喺增城又好近嘅啫喎。我增城佬冇啊，我增城佬嗰兩個未畢業啊。越落越大雨啦呢度，嗱睇到未？免費體驗嚇，可以免費查，免費體驗，知冇知？有生鮮㗎，蕁麻疹個，濕咩疹個，皮咩炎個，過咩敏皮炎嗰啲啊，佢嗰隻有種啊，佢嗰種係過咩敏㗎，佢嗰種係紅紅地啊，好似拗到出晒嗰啲水嗰啲咁㗎。你咧就用棉籤係咁樣輕輕咁樣扶上去啊，知嘛？佢嗰隻拗好緊要㗎，佢嗰隻好痕㗎，拗到呢啲紅晒㗎嚇，拗到紅晒嗰啲你都冇使擔憂㗎。如果你話時間長嗰啲嗰啲牛皮癬啊嗰啲時間長嗰啲咧，你可以洗乾淨你個手，你手痕你就搽手，腳痕你就搽腳，洗乾淨晒嗰啲手腳你就攞嚟搽，好似呢啲咁嘅背啊，蕁麻疹嗰啲背啊。早上、中午、晚黑瞓覺前你都可以搽，知嘛？俾咗幾多嚿水你啊？你個仔？阿聖欣俾咗幾多嚿水你？個仔記得老豆係節日快樂都已經唔錯啦，真係唔錯噶啦。唉，冇講話幾多嚿水真係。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嚇。屋企有老人家㗎，有細蚊仔㗎，你唔恨你都可以拍返去睇門口，係可以拍返去睇門口。佢隨時隨地可以用得上，佢又唔貴喎。佢唔貴，你求其喺出邊買嗰啲50-60蚊一支個。真係㗎，你喺出邊買嗰啲店仔嗰啲全部都係50-60，有啲70-80都有。嗱，有呢啲咁嘅情況就拍嚟查，知冇知？仲話冇落雨添，我呢度越落越大雨添嘛，頭暈喎真係啊，真係頭暈暈喎。食飯未啊，2號？係啊，食飯未啊？煲湯，我屋企嗰隻增城佬煲湯喺度食係咪啊？我見你做佢錄咗啊！差唔多，你食先啊！你留翻啲俾我得咯，我唔想食啊！啱先接電話，我就係問你個仔醒咗幾多嚿水俾你？醒咗幾多嚿水俾你？嗱，直播間嘅靚仔靚女可以瀏覽下，知唔知？係啊，可以瀏覽下。夠啦，5嚿水都夠你去茶樓食幾餐咯，夠你食2餐咯，幾個人一齊都可以咯。你應該叫埋增城佬，增城佬都自己一支公坐喺榕樹頭，增城佬。係啊，嗱，你哋瀏覽下啦。尋日你收到6嚿，哎呀，聖欣好似你仲多喎。哦，你自己一個人㗎？你單身狗一個人啊？你3個收到6嚿水，我增城佬1蚊雞佢都冇收到。阿家長收，嗱，啱啱入嚟直播間嗰啲啊，咁你仲比阿2號多，你一個細蚊仔你都有5嚿水。佢3個細蚊仔6嚿水，可以啊，2號。嗱，你哋瀏覽下啦，新痕新樣㗎嚇。嗱，頭上嗰啲咁嘅生瘡瘡㗎，呢啲咁嘅生瘡瘡啊，知嘛？面上嗰啲咁嘅瘡瘡啊，生冷腳啊，
係啊，生爛腳佢都可以㗎。阿統哥，你做咩起個咁嘅名㗎？阿統，嗱，生爛腳，父親節你坐茶樓坐榕樹頭啊，吉祥叔，啊坐榕樹頭就坐茶樓，嗱呢。